John Yu，咁今日咧就會玩我哋嘅1.21.70.26嘅，應該係講介紹更新先啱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今次嘅更新咧就係有啲特別嘅，咁咧佢呢個咧係更改咗佢呢個嘅後面嗰個全景圖啦，但係咧我呢度就顯示唔到俾你睇啦，因為咧都係 preview 嗰個 panorama 啫。好，然後咧我哋咧就需要睇下我哋嘅冇更新，係好冇更新，係冇更新，冇更新嘅，係啦，呢一次，因為嗰啲更新咧就冇乜特別嘅，咁咧除咗我哋嗰個呢個後面嗰個嗰個 panorama 係嗰個嗰個東西之外咧就冇噶啦。所以就咁就係啦，咁呢個視頻到此完結，咁其實講笑嘅，咁咧我哋咧就去一下我哋嘅最新嘅更新啦，就係1.21.80.20。咁同一時間咧，我哋都開一下我哋嘅 Java Edition 啦。咁咧，順便講埋我哋嘅啟動器更新啦。好，今次嘅啟動器嘅更新嘅話咧，就更新咗呢度啦。呢度咧會有快速遊戲咁嘅。咁咧就冇乜介紹噶啦。下個視頻先再講呢度啦。呢個視頻到此完結。咁咧，如果覺得呢啲 tutorial 有用或者係好即係鍾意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就拜拜。